好啦，今日歡迎大家再次收睇 Chi11，又係分享德國生活啊。今日呢，咁我就邀請咗一位香港女生，不如你介紹一下你自己啊？大家好啦，咁我叫 Charlo 啦，咁我就喺德國讀緊 Master 嘅香港人啦，咁而家就喺 Münster 啦，咁 Münster 喺邊咧？就係其實喺北威州嘅大概北邊啦，咁距離科隆大概2個鐘嘅車程啦，咁就一個都幾出名嘅大學城市嚟嘅。咁我而家讀緊嗰科就叫做 Master of National and Transnational Studies 啦，咁其實聽上去可能有少少即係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其實佢入邊就分咗即係最主要3樣嘢啦，咁就有就係文化研究啦，跟住有語言學啦，同埋有一科叫做 Book Studies 嘅。咁呢個其實就係我最唔熟嘅嘢啦。咁其實我哋個 master 都幾特別嘅，咁就係第一個 semester 我哋就會即係呢3個範疇都要接觸啦。咁然後我哋就會去揀啦，即係我哋會揀，可能有啲人會話想讀語言學啊，或者有啲人係想讀文化研究啊咁樣。咁之後嘅 semester 咧，就選修科會比較多啦，咁就可以根據翻即係大家嘅喜好去揀科咁樣咯。然後 thesis 嘅題目最後都係即係根據翻自己嘅喜好去定咁樣咯。你一開始點樣會有呢一個念頭話上嚟呢個德國去讀書？其實點解會讀 master？其實就本來都想讀嘅，咁嗰陣時其實都有諗過啊，會唔會去英國讀咧？即係又係1年啊，好似好快就讀完咁樣。睇過唔同嘅 program 啦，咁德國嘅都有啦。最後揀咗德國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就應該好多人都係咁樣諗啦，就係即係免學費同埋即係生活費同英國相比真係平好多啦。咁再加埋我嘅bachelor 就係即係浸大嘅歐洲研究啦。咁其實我本身已經學咗德文啦，即係既然我本身都已經識德文，咁不如翻去德國。我又覺得2年係一個都幾好嘅時間啦，即係唔會好似一開咗第一個 sem都未適應得嚟，就已經可能要準備畢業嘅嘢啦。咁就可以喺個過程入邊，即係學唔同嘅嘢啊咁樣啦。尤其是喺德國有趣嘅地方就係你嘅學分，即係你嘅 credit 其實係固定嘅，即係可能你成個課程可能60個 ECTS 咁樣啦，即係冇人去阻你去再讀多啲其他嘅科咯。只不過喺德國就係咁啦，即係我有問過呢個問題，即係有冇爆 credit 呢樣嘢咧？咁佢哋就話唔會有人去阻你去 sit 堂啊咁樣啦，即係甚至你可以成個學期都去，即係去同一個 seminar，但係你從來都冇做功課，即係冇所謂嘅。但係亦都唔喺 record 上，即係呢個自由度就好大啦，即係可以俾你去嘗試好多唔同嘅嘢咯。係啦，如果大家想了解 Charlo 嘅話咧，亦都可以追蹤佢嘅 Instagram，咁有好多佢嘅喺德國讀書嘅知識嘅。咁我咧就有睇到你嘅 Instagram 啦，咁你都有講過話，其實你係想朝住去做德語老師嘅方向去進發嘅喎。咁但係咧，作為一個外國人啦，即係非德語做母語嘅人士嚟講咧，咁有啲咩困難，同埋點解你有呢個念頭去做德語老師嘅？可能都幾 indirect 啦，成件事。咁其實我最初就唔係好知道自己想做乜嘢嘅，即係我以前就有做過啲普通文書工作啊，都做過酒店，咁諗住啊，可能即係酒店都幾有趣啊，即係因為自己本身又識即係中英文啦，當然啦，同埋德文，咁其實即係溝通上面其實好吃香嘅。隨住呢個即係疫情嘅出現啊，咁其實就即係令到我一定要即係改變一下個念頭，就係咦，如果我淨係想做即係酒店業或者旅遊業嘅話，即係如果再有類似嘅情況發生，其實可能即係對於我好不利嘅喎。咁我就即係諗啦。咁其實我個長處喺邊度咧？咁始終我長處我都係覺得，即係我喺語言方面其實真係比較擅長啦。咁樣講，即係我又唔係話特別叻畫畫啊，我又唔係好叻technical 嘅嘢啊。但係即係語言上面嘅嘢，我就覺得，既然自己本身都學咗3種語言啦，其實我自己都有學西班牙文，或者之後會再學法文啊。咁即係睇情況啦。咁到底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我可以用到呢個語言，亦都可以幫到人有多啲溝通咧？咁樣自從疫情開始咗之後，咁多咗時間，因為喺屋企嘛，即係又冇乜嘢做。咁其實就好多朋友，其實佢哋都有上啲 online 語言課程啦，有啲上普通話，有啲就英文啊咁樣啦。咁佢哋就同我講：咦，其實你有冇諗住試下自己都網上教啊咁樣啦？即係佢話：你都識德文，咁你又可以即係教英文，即係咩都得啦咁樣。咁我就諗一諗。咦，其實係喎，即係其實個自由度其實真係幾高嘅喎，即係雖然你係要花好多時間去上堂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係冇嚴格嚟講，你冇地域嘅限制啦，亦都其實
如果我想嘅話啦，其實我係可以即係自由去調配自己可以上堂嘅時間同埋休息嘅時間，因為其實個自由度相對做一個全職嘅老師比較高啦。同埋其實喺德國全職嘅老師咧，其實係要即係好似香港要讀教院某啲課程咁樣啦，即係要有某啲 certificate 你先可以做到啦。德國嘅學校啦，即係其實我講嘅應該係小學到中學，其實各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哋唔夠老師啦。係。因為其實老師都係一個即係幾吃力嘅工作啦，咁所以其實佢哋都有 recruit 一啲，即係佢哋叫做Quereinsteiger 啦嘅嘢啦，即係其實係冇工作經驗嘅人啦，或者係冇呢啲相熟教育，即係冇呢啲相關教育文憑嘅人啦，咁佢哋都可以即係去做老師咯，即係佢哋缺人嘅程度去到呢度。第一啦，即係我就冇乜興趣做全職嘅老師啦，我可能全德文咁樣去教，即係仲要對住咁大班人，加上其實我本身個原意其實都係想即係教翻一啲可能即係香港學生啊，或者即係母語係中文嘅學生啊，因為其實我就覺得即係自己作為過來人啦，都學即係都花咗好多時間去學德文，咁我嘅 skills 係可以即係容易啲 pass 落去嘅，即係如果大家個母語都係一樣，即係大家經歷緊同樣嘅嘢。咁回應翻就係唔係德國人嘅老師點睇，其實我就會覺得，即係我未試過俾 non-native 嘅老師教德文啦，但係其實我可以想像到好多嘢，我如果直接用廣東話去解釋嘅話咧，佢哋容易明好多啦。同埋即係本身我以前嘅老師就咩即係英文廣東話乜嘢都唔準講啦，就係即係連 A1 入到嚟嘅時候，一入嚟第一句就係德文啦，咁大家就係企咗喺度啦。個學者都要你即刻用德語去問問題。係啊，即係其實係你連老師講乜都聽唔明，就係我記得個情況都好搞笑，就係全班人企晒喺度啦嚇，真係咩事？即係所以其實都可以提翻啦，就係如果有意讀浸大歐洲研究嘅人咧，其實唔使一定要事前識德文啦，因為好大機會就係你嘅同學應該都唔會有太高嘅德文水平，個老師都係由 A1 教起，咁其實係可以去報嘅，即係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咁樣啦。咁好嘅 tips。其實以前都幾搶手嘅，我唔知道而家係點樣啦，因為以前個競爭好激烈嘅，即係我就知道。係啊係啊。係咯，你已經去到第2年，係咪仲有一年先至完成你嗰個碩士課程？咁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當初入學嘅經驗啊？即係譬如話入學有啲咩要準備啊，或者入學嘅資格又係點樣？我只能即係講我曾經有興趣報或者即係我而家入咗嘅呢一科啦，因為其實德國嘅 master 係有非常之多啦。咁根據唔同嘅州啦、唔同嘅城市啦，可能收生嘅標準一定會有唔同嘅。即係你話有冇 quota 呢啲真係答唔到咧，因為即係我 apply 嗰啲其實就冇啦，或者其實佢 internal 有，但係佢都冇講出嚟啦。即係如果你特別有興趣知嘅話，其實你隨時都可以去即係 contact 嗰啲相關嘅人員啊，即係佢哋一定會答你嘅，即係只不過預咗即係喺德國即係問呢啲文書嘢就即係 send 咗個 email 出去，可能等夠一兩個禮拜咁樣。咁所以其實你所有嘢都最好就係有咁早預到咁早啦。即係如果你知道你有興趣報呢個課程嘅，咁你已經立咗一眼佢哋要啲咩資料啦。即係可能要你嘅Bachelor 畢業啊，可能要你語言嘅資格啊，即係或者 IELTS 啊。即係如果係用英文教嘅話，通常都 IELTS 嘅。都 OK 嘅咁樣啦，咁或者如果佢哋要德文試嘅話，咁你就要 extra 睇下啊幾時有期可以考到咯喎，咁樣啦，係啦，咁佢即係有啲可能要 test staff 啦，可能有啲要 DS 下啦，咁即係呢啲即係大家都要睇翻嗰個 program 係即係需要啲乜嘢，然後就去考啦咁樣啦。咁最好都預翻多啲時間啦，因為佢可能考完之後要改卷，然後先出到 cert 俾你，咁即係要預。可能最好1個月啦，即係當你考完之後1個月內，你可能會收到個result 咁樣啦。咁但係我當時就唔需要啦，因為我個 program 就用英文嘅。Instead of 一份 motivation letter 咧，其實佢哋就有一個 topic 咧放咗上去佢哋個官網上面啦。咁我就要根據呢個 topic 寫一篇文嘅，大概2000字啦。咁其實嗰陣時都少少吃力啦，因為嗰陣時我係一邊做嘢，然後即係得閒就寫咁樣啦。我嗰度都預咗時間嘅，即係嗰度 all together 我應該大概用咗2個月先搞掂嗰篇嘢啦。咁樣master 嘅話咧，你應該至少要2份recommendation letter 嘅。咁即係咁佢就冇話一定要係 academic 嘅。咁我諗即係如果畢業咗有一段時間嘅朋友，應該可能僱主都可以咁樣啦。咁但係呢個都係要睇翻佢哋要求係乜嘢啦。仲要注意一件事，佢哋會要你一個 certified 嘅 copy。咁呢樣嘢就我自己最初係唔明點解啦。咁點解要咧？
咁原來其實係一樣嘢喺德文叫做Beglaubigungen，即係你一沓證書啊或者 recommendation letter，咁你所有嘅文件你就交俾一個，其實我有聽聞就係德國嘅 Rathaus 咧都會做，就收錢，我唔知收幾多錢啦，呢個真係要睇啦。咁我嗰陣時就去咗 AStA 嘅，AStA 係一啲即係學生組織啦，咁就免費做嘅嗰個。咁我嗰陣時收集到一紮文件咁樣，然後就拎去佢嗰度啦，然後佢就會即係佢會影印咗你嗰啲文件，即係佢梗係會首先第一佢就會睇晒你啲文件先啦，即係佢係即係驚你嗰啲文件係偽造，咁佢就想睇咗先。咁然後佢就會整個 copy 啦，然後 copy 後面佢就會揼印嘅。咁呢一個就叫做 Beglaubigungen 咯，即係佢核實咗你嘅文件係真嘅咁樣。即係又打電話又 send email 去問，就佢就同我講我係要做呢樣嘢嘅。咁所以我就即係都特登走咗上去，然後就俾佢即係揼印啊，跟住揼完印佢就會俾翻我。咁我嗰個 case 就同佢講話其實我唔係住喺度嘅，其實我唔係好等得太耐啦。咁佢都好好啦，佢話即係咁你等一陣啦，佢好快就會即係搞掂就俾翻我咁樣。哇！真係好快。我以前都有做過類似嘅嘢，咁但係我以前就係問翻 Bachelor 嘅大學去做呢樣嘢，或者問翻學校本身自己嘅 office 咯。要提翻就係如果係德國嘅朋友啦，即係香港嘅朋友真係冇辦法幫唔到你，因為我唔係太知道即係喺香港嘅話可以點樣做啦。因為我嘅大學嘅話咧，佢係同我講非歐盟嘅學生咧係要將所有嘅 document 即係郵寄去俾佢哋嘅，即係唔係就咁即係啲嘢係 online upload 晒咁樣話，咁所以變咗即係可能喺香港都要搖佢，即係 DHL 又好點樣都好，即係寄堆文件過去啦，咁就make sure 即係嗰個又需時啦，所以就需要即係預好啲時間咁樣。我嗰陣時有一啲文件咧，我冇喺身嘅。咁我嗰陣時以為我就咁 upload 晒啲嘢上去佢個網站咁就得啦，咁點知佢要我呢樣嘢，咁我要做到呢一個核實嘅話，即係話我需要嗰啲文件嘅原版啦，咁 which 我冇喎，咁我就諗下咁點算啊？咁我又要同佢哋溝通咗一大輪，我話我而家住喺德國，但係我呢啲文件即係有啲我喺香港喎，咁點搞？佢就基本上有啲其實就唔係好 helpful 啦，咁佢就話。但係咧，其實就即係你因為你唔係歐盟嘅學生啦，所以你要喎。咁我就但係我可以點做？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德國嘅生活資訊嘅話，記得留意我嘅 Chichi11頻道，所以要訂閱同埋按埋小叮當，咁就可以接收到最新嘅資訊㗎喇。仲有就係將呢個影片咧分享俾你嘅朋友，仲有喺下邊度分享俾其他觀眾朋友聽㗎。記得點擊呢一度2個影片。可以接收到更加有趣嘅德國資訊。